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咁啊，上次嘅影片咧，我哋將佢分咗兩半噶嘛。上一堂咧就同大家講咗咧點樣可以用定積分咧去計到咧係曲線 curve 嘅圓長 arc length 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埋咧係定積分嘅最後一部分啦，就係點樣可以咧用佢嚟計到旋轉體嘅表面面積 surface area 嘅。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啊，我哋咧其實就係知道咗咧點樣咧可以計到一個曲線一個 curve 嘅長度啦。咁我哋咧今次就會係用呢一個嘅概念咧，去再睇下點樣咧可以將咧係一個旋轉體revolution 嘅 surface area 就可以計到出嚟啦。咁我哋咧不如先睇一個圖去俾一個了解下佢做緊乜嘢先啦。咁我哋譬如啦，今次咧就係會有一個嘅 curve 一個圖像喺度。我哋咧想將佢咧又係沿住咧個 X 軸咧做一次旋轉咧，再得出一個旋轉體 volume solid of revolution 嘅。咁所以咧，我哋會先畫咗出嚟咧，就類似係咁樣。咁當然最尾咧佢係實心嘅。咁我哋今次咧就唔係想計佢嘅體積咯喎，今次係想計咧佢個表面積 surface area 嘅。咁啊，我哋都係咧做咗咁多堂都知噶啦，我哋係會用同一個嘅原理咧，就係將佢切做唔同嘅部分。咁所以我哋呢度就寫住咧係會切做 n 咁多個嘅小區間。咁咧都係啦，我哋會係對住咧，譬如我哋而家因為 x 軸去旋轉嘅，我哋都會根據翻個點啦，xi 去到 xi 加一咧，就作為一個小區間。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係我哋咧因為要計。咁樣切開咗咧，就每一個外面咧就會有一個圓環，我哋就想計呢一個嘅表面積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係將佢切做咧有好多個嘅呢一啲圓環。咁我哋咧就會係咧用咧，我哋就會當佢係咧，當你切到好細嘅時候咧，呢一個部分咧就會係由一個斜線咧越嚟越推近一個係好似一條直線咁樣噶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係將呢一條嘅小小嘅斜線做一次旋轉，咁所以咧就會係得出咧我哋嘅呢一個 Brustum 台體啦，就會係咁嘅部分咯。所以咧呢度轉完之後咧，會係一個好大嘅實心嘅solid of revolution 旋轉體啦。但係我哋咧就今次咧想係估計翻咧佢呢一個部分轉完之後咧嘅 total surface area， 淨係講一個曲面啫喎。咁啊個底同面咧，咁當然好簡單啦。呢個就我哋唔討論咗，唔係不在討論範圍之內啦。咁所以我哋咧就係會將佢切做咧好多條呢啲嘅小斜線，再做一次旋轉咧，就可以計到呢個面積出嚟。最後加埋一齊咧，就係我哋想計嘅呢一個嘅 surface area of revolution 旋轉體嘅表面面積啦。好，咁啊呢度雖然比較多流程，但係我哋慢慢嚟就冇問題嘅，因為咧。我哋咧其實就係想計翻咧係呢一個嘅 Brustum 呢一個嘅台體佢嘅曲面面積啊嘛。咁我哋咧都呢個唔，如果我哋知佢真係一個完全係直線嘅斜線咧，咁呢個就唔太難嘅，因為我哋知道咧係由上面嘅呢一個嘅小半徑同埋下面嘅大半徑。咁你再中間咧攞翻個平均數，咁樣咧就其實嗰個總面積咧就好似咧係好似我哋會攤翻開佢咧，就會係一張長方形嘅紙，而嗰個嘅闊度咧就係呢兩個半徑嘅平均數。呢個我哋都做過啦，你可以幻想我哋將呢個位剪開，就會攤翻開咧，就會係一張咧固然之呢一個係台體剪完出嚟咧係一個斜一個曲嘅絲帶啦，但係如果我哋用佢平均數去剪翻開佢咧，就可以咧出到一條長方形嘅絲帶咧，而個總面積咧就會係2乘派再乘翻咧係個呢個嘅曲呢個嘅平均嘅半徑咧，咁就會係個周界噶啦嘛。咁再乘翻咧個闊度就係咧個 delta x 咧就會係成個長方形絲帶嘅總面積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係個難度就在於咧係點樣去計呢一個嗰個難度啦，嗰個 delta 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今次咧就唔會咁求其當佢長方形咁計嘅。咁其實咧我哋就會係用翻呢一個係個闊度咧就唔係直接 delta x， 係
對應翻咧我哋上堂講過咧，其實因為我哋已經知道呢個 arc length 係幾多噶啦嘛，咁呢個 arc length 咧咪就係我哋嗰個要咗個我哋知道咗嗰個半徑咧個平均半徑就攞嚟做翻咧係求個周界嘅，而個闊度咧就係用翻呢個弦長 arc length，咁就會係上堂教過嘅一加翻個度數嘅二次方，再做翻平方根，再乘以翻咧個 delta x 嗰個闊度咧，就做翻呢一個嘅調整 adjustment 咧，就可以計到個 arc length 啦。咁所以咧就會係將呢幾樣嘢咧就乘翻埋一齊咧，就會係得出咧呢一個台體嘅呢個曲面面積咯。係啦，咁我哋留意翻啦，個小所謂頭先講嘅小半徑同埋大半徑咧，其實就係咧會係由翻咧你嗰個 xi 同埋個 xi 加一呢兩個唔同嘅 x 值咧去計翻對應翻嘅半徑嘅。咁所以咧我哋最尾咧就講咗咁耐咧，就會係嗰個嘅呢個台體 frustum 嘅表面積咧，就會係將兩個嘅半徑個值再攞翻個平均數，然之後就加翻咧嗰個嘅 arc length 就係個弦長啦。咁啊，所以就會係雖然條式睇落好長，但係其實咧全部都係大家最容易了解嘅2乘派再乘以翻個平均嘅半徑，就會係個周界。最尾咧就乘翻咧呢度嘅斜線呢個長度咧，就好似咧計圓柱體嘅時候乘翻個高咁咧，就知道翻咧個面積係幾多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一樣道理啦。我哋咧因為咧係可以用翻咧呢個終值定理咧，我哋就知道咧係會有一個數咧係喺呢度咧係會夾住咧係喺 xi 同埋 xi 加一呢兩個嘅對應嘅 y 值中嗰個平均數咧，就會等於翻咧係用翻個終值定理咧，就可以計到係會有個咁嘅數啦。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定佢出嚟咧？因為最後咧，我哋會將佢切咗做 n 咁多部分，然之後推近咗係無限噶嘛。咁所以咧呢一個 di 咧就會咧係用翻咧係當你做一個極限推近嘅時候咧，就可以變翻做 x 嗰個值啦。因為 xi 同埋 xi 加一咧推，大家越嚟越接近 xi 同 xi 加一，大家可以睇住個圖，越嚟越接近嘅時候，咁啊一定會有一個值就係再等於翻咧，就係直接就係個 x 咯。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係呢一個所謂嘅平均嘅半徑咧，就會咧唔需要再擔心啦。就係因為咧，我哋切開咗嗰啲嘅 x 點嘅區間咧，再中間咧攞翻個值咧，就會係直接係 f(x) 咧，就係作為嗰個半徑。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 arc length 弦長咧，就係作為咧嗰個frustum 個台體嘅高咧。咁呢度咧就會係將呢堆嘅 frustum 台體嘅曲面積加埋一齊咧，就係我哋想計嘅成個 solid of revolution 旋轉體嘅表面積 surface area 就係咁樣嚟噶啦。好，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可以望住個圖，再介紹多一次個公式嘅。咁啊，譬如我哋將呢一個嘅曲線呢一個 curve 咧旋轉完之後咧，就會係咧嗰個我哋就係求緊咧呢一個旋轉體嘅 total surface area， 不過淨係計 curve 啫，淨係計曲面嘅部分。咁咧就會係咁樣啦，2乘以派再乘以翻個半徑咧，原來咧就係直接係 fx。咁然之後咧就留意翻咧呢個嘅闊度咧，我哋就唔係直接用 delta x 或者 dx 嘅，係要做翻個 arc length 嘅調整，就係1加 f prime x 二次，即係1加度數嘅二次方，再做翻個平方根，咁就會係呢一條嘅公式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其實同一條公式咧，我哋除咗可以對住個 x 做積分之外，都可以對住 y 噶嘛。不過大家留意翻咧，今次咧我哋咧都一樣咧係對住個 x 軸做旋轉嘅喎，就唔同之前咧係譬如計 volume of revolution 旋轉體體積嘅時候咧，如果你對住 y 做呢個積分嘅話咧，就應該要 y 軸噶嘛。但係今次我哋 x 軸都得嘅，因為我哋咧再諗翻嗰條頭先嗰條嘅公式啊，我哋今次咧只不過咧係將條函數 function 咧將個主項咧由 y 變咗做 x， 咁但係咧我哋都其實係最緊要知道個半徑係幾多。咁嗰個半徑咧其實咧頭先咧仲係 f(x) 嘅情況下，但係今次咧直接咧就係用翻個 y 咧就可以啦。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嗰個半徑即係由 f(x) 咧就變咗做 y 啦。咁然之後咧，因為呢一個部分咧係嗰個弦長 arc length 嚟噶嘛，咁其實嗰個道理咧最緊要就係你本身咧係做一個dx 嘅二次方，再加翻 dy 嘅二次方，再做個平方根嘅。咁我哋之前條公式咧就係將個 dx
抽咗出去嘅。咁今次咧就調翻轉咯，我哋就會將個 dy 抽咗出去，咁所以咧抽完出去之後咧，呢一個部分咧就會變咗做係 dy 抽咗 dy 固然會係1啦，咁呢一個咧就會係 dx 二次再抽翻走個 dy 二次咧，就可以咧變成咧呢度嘅一個 derivative 度數就係 g prime y 啦，咁就再做翻二次方。咁所以咧呢一個好處咧就係咧你其實可以對應翻咧你個函數咧本身邊個做主項咧，同埋再睇下個邊界咧你有資訊嘅話咧，咁就會係易計好多啦。好，咁我哋會有兩個例子嘅，呢度咧我就揀咗咧大家可能會係由中二三嘅時候咧已經好好奇，唔知點解咧一個圓錐體咧佢嗰個嘅曲面面積咧就係派乘 r 再乘 l， 即係咧半徑乘以翻個圓周率再乘以翻嗰個斜度，係啦。咁我哋咧今次咧就真係會用翻個 integral 定積分咧去計翻俾大家睇點解係咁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會係將咧呢一條嘅直線方程咧就定義咗佢為 y 等於 kx， 係啦。咁啊個 k 就係個斜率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仲有個喎，咁我哋呢一個就會係個 L 咧，就係個斜線嘅長度啦。咁啊個半徑咧就會係 R 啦。咁啊個錐體嘅高度咧就會 H 啦。好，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再睇翻，係咯。如果你寫翻清楚啲嗰個斜率咧，就其實咧係唔使再開多一個嘅 unknown 一個未知數出嚟嘅，直接咧就係 tangent alpha 就係 R over H， 因為呢一個係個半徑，呢一個係個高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咧呢一個嘅函數咧就唔使再孭住個斜率 k 啦，就會係變咗做 r 半徑 over 翻 h 個高度再乘以翻個 x。咁跟住呢個情況下咧，因為我哋啱啱學咗咧要係計翻個斜率嗰啲，咁咧就要係做一次個 derivative 度數噶嘛。咁所以我哋咧就將佢 d 咗佢之後咧就會 exactly 咧就係呢一個咧嗰個斜率咧就會係我哋一陣間要用嘅係個度數 derivative 啦。咁然之後我哋咧就終於可以將佢咧擺落去我哋嘅呢一個surface area 表面積嘅公式入面啦。咁啊個半徑啦，大家留意翻，半徑咧因為係由個 y 去定義嘅，所以我哋咧就會係擺翻個 kx 落去。咁啊跟住咧呢一個就係嗰個度數啊嘛，我哋就會擺個斜率落去，就係 k 嘅二次方。咁啊我哋呢個情況下一陣間先再換翻個 k 做 r 同 h 啦。咁啊呢個情況下我哋就會因為呢個係 constant 常數嚟嘅，又可以攞埋出去。咁所以咧呢度嘅部分咧我哋就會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嘅積分啦。咁啊呢個 in 完之後就會係出咗呢一個數啦。好，咁啊呢度咧大家小心代翻啲數字落去就冇問題啦。咁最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嘅斜率 k 咧換翻做 r over h 咧，就會係得出呢一個部分。最後咧根據約簡之後咧就會係出咗呢一個部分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因為咧當初咧係定義咗呢一個嘅斜線嘅長度咧就係 L， 咁而佢咧其實就可以由翻呢個距離公式或者係呢個 Pythagoras theorem 咧得出嘅。咁所以我哋再將呢個部分咧簡化翻咧就會變翻咗 L 啦。咁最尾我哋就證明到咧原來呢一個嘅旋轉體表面積咧就會係 A 等於派 RL 啦。好，咁啊呢個咧都係會做一個複雜少少嘅例子俾大家啦。今次咧我哋就會係將一條二次方程quadratic equation 做一次呢個 revolution 旋轉嘅。咁啊我哋咧同樣道理咧，我哋今次就係想計翻咧呢一個嘅曲面嘅表面積係幾多嘅。咁啊我哋即刻用條式去計一計啦。咁啊我哋因為根據個公式咧，我哋係需要計翻個 derivative 度數嘅。咁我哋呢度計咗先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啲要嘅資料擺咗落去先。咁啊個半徑咧就非常之明顯嘅，我哋每一次都係咁樣轉嘅情況下咧，個半徑咧就係個 x 啦。咁然之後咧個延長 arc length 咧就會代翻落去咧，就會係咁樣嘅。咁啊呢個情況下見到呢個咧，其實我哋就應該最後一次溫書啦，就應該係知道咧要用翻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 換完積分法嘅。咁擺翻落去咧就係啦，呢啲我哋所需嘅步驟啦。咁啊同埋記得咧計翻咧呢兩個嘅界限，咁就可以計翻咧係個 t
對應翻個 t 係幾多，咁啊擺翻落去之後咧，就卒之咧，我哋就計好咗個答案咧，就係呢一個啦。咁啊，去到呢度咧，我哋終於講晒咧，係我哋嘅定積分嘅基本應用啦。咁啊，我哋嘅呢一個微積分嘅基本介紹系列咧，都喺度做，可以作為一個普通少少嘅完結啦。咁我哋咧就係嚟緊咧，仲會再係講多啲咧關於統計同埋線性代數嘅片嘅。咁啊，我哋咧就之後再見啦。多謝大家支持，我哋之後再見，拜拜。